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den， 好耐冇見啦。咁今日帶大家睇一套意式輕車嘅全項落地嘅一個項目。咁我哋係將佢4房改成3房。呢一套比較得意嘅地方，3間房都係唔同嘅風格，為咗迎合翻我哋唔同生活體驗。咁喺我哋嘅客廳咧、餐廳同埋公區咧，整體我哋嘅風格咧都係以意式輕車為主嘅。因為呢一套咧係一個精裝改造嘅項目，喺我哋地板、廚房唔喐嘅前提下，咁其實佢會比較啱意式輕車呢個風格。意式輕車俾人哋嘅感覺通常都會比較暗少少嘅。咁喺呢一套咧，我哋會用到啲米色啦、皮革啦，同埋影木嘅護牆板同埋大理石，去令我哋整體嘅一個公區嘅氛圍咁會出嚟，到呢啲材質咧，可以令到我哋整個空間唔會話覺得特別悶，一個空間感都會釋放到出嚟。咁最主要嘅靈魂咧，我哋係通過我哋嘅軟裝去將佢襯搭。咁大家可以睇到燈飾啦，好似我哋背景牆嘅壁燈，咁以及掛鐘啊同埋壁爐啊，都可以令我哋嘅家居氛圍感得到增強。我哋用咗陽台去做咗一個花園，花園佢都係一個唔同樣嘅一個感覺，有少少東南亞嘅氣息。咁喺我哋媽媽間房啦，我哋係做咗一個宋式美學，大部分咧我哋會用櫻桃木嘅一個色調去做。個背景牆我哋係用咗一個四葉草一個形式，背後咧我哋係做咗啲中式嘅牆布，去令我哋整體一個背景牆咧唔會話特別單調。依家大家可以睇到嘅中式背景牆會用到格柵啊，又或者板會居多嘅。我哋會用啲牆布嘅元素去調一調。每一間房嘅窗簾咧都有佢嘅特色。喺媽媽呢間房啦，窗簾會比較宋式啲嘅，會溫柔啲、清雅啲。爸爸間房佢嘅面積唔會話特別大，係做咗一個現代極簡，整體咧係以白色為主調，睇上去唔會話覺得特別窄。過渡位呢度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衣櫃同埋床頭櫃結合嘅一個形式。咁落面其實我哋一般做櫃桶嘅位置咧，我就係做咗一個開放式，就唔會話覺得開關唔順或者太逼。軟裝上面啊，用咗一個粉色嘅兒童馬仔掛畫去做 highlight， 唔會話覺得太沉。主人房嘅話，跟翻大廳嘅一個主調去做，都係做翻意式輕車。一入門口右手邊啦，係做咗一個 U 字型衣帽間，但係呢一個衣帽間咧，我哋就唔會做晒櫃，用翻啲玻璃去令到衣帽間咧唔會話覺得特別逼。床頭背景牆呢一個位啊，係同客廳嘅背景牆去呼應翻嘅，都係以不鏽鋼啊、板啊，然後少少嘅皮革去為主嘅。以往咧，我哋一般都係唔會影個廁所俾大家睇嘅。呢一套咧，有2個廁所都係唔同樣嘅風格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工位啦，用到一個復古法式，牆身啊、圍邊呢啲位置啊，都係用黑色嘅格仔磚去做。上面就係做翻懷舊啲嘅法式雀仔磚。主位咧會襯翻主人房，因為佢係一個套間嚟嘅。但係我哋都會將佢做得 natural 翻啲。我哋喺星盤嗰個位置做咗琥珀沙丘嘅一個材質，你可以睇到我哋會將唔同嘅空間將佢嘅特色去突顯出嚟。一間屋定咗一種風格，唔使一路跟住呢種風格去行到尾，可以嘗試係喺唔同嘅空間啊，將佢跳一跳，將佢 highlight 一下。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全案落地分享就到此結束啦，拜拜。